中意咗2年半嘅男神，突然之間變咗做妹夫，阿姐會有咩反應呢？今日細妹聯同節目組請咗阿姐嘅男神零六，仲揾咗央視佢扮自己男朋友，打算俾成日沉迷追星嘅阿姐一個難忘嘅回憶。細妹一開始就話請食飯，約佢阿姐同閨蜜去餐廳，期間同佢哋宣布自己有男朋友啦。今日就係要介紹俾你哋識。聽到呢句，兩個人即刻好似晴天霹靂咁，唔係講好一齊單身咩？點解你會搶先拍拖？不過轉個頭睇下，細妹冇肥，揾到嘅男朋友都應該唔會有幾好，所以阿姐就開心啲笑嚟出嚟，笑啦笑啦，陣間你就笑唔出嚟啦。係啊，好，我哋嘅 CA2 見到妹夫個樣之後，阿姐嚇到掩住佢個嘴，心 call 呢個人咪就係自己朝思暮想嘅男神林路央視咩？難道細妹所謂嘅男朋友就係眼前呢個真真正正嘅林六？確認咗細妹嘅答案之後，兩個人都氣到後槽牙都差啲咬碎，憑咩啊？細妹又咁樣又咁身材，阿姐都好好奇林六點解會左上嘅細妹。不過細妹都冇噶，話自己以前做群演嗰陣同林六合作過，林六好欣賞自己嘅敬業精神，外表唔重要，咁樣來來回回兩個人就一齊睇。呢番說話講到阿姐都覺得好羞愧，不過都唔可以怪姐，始終邊個都頂唔順自己嘅男神俾人搶噶啦。呢個時候零六突然發現阿姐個手機殼原來係兩個人咁合照拼埋一齊，見到俾男神當場捉到，害羞嘅阿姐即刻將部手機反轉，點知連手機壁紙都係零路，簡直即場尷尬到死。正當阿姐手忙腳亂咁收埋部手機嘅時候，又聽到男神用好曖昧嘅稱呼叫細妹個名。佢唔睇啊！呢刻阿姐心如刀割，完全接受唔到男神咁樣叫第二個人。但係禍不單行，搞事嘅細妹又開始同林路有啲身體接觸，直接令阿姐頂唔順。點解仲可以咁樣上手嘅？快啲俾我停手啦！眼見再睇落去，真係要斷絕姊妹關係啦。細妹就話自己男朋友識咗手相，叫佢幫阿姐睇下。聽到呢句，阿姐即刻由愁變開心。今日都算係沾咗細妹嘅光，可惜隔籬嘅閨蜜就冇乜嘢待遇，真係交友不慎，全程都係食狗糧。本嚟以為件事到呢度就完，點知細妹又同林路玩花樣。呢下真係羨慕死咗隔籬嗰兩個人，阿姐更加恨不得即刻劈咗細妹。係啦，就係嗰度。話都未講完，林路就夾起塊嘢食遞到阿姐嘴邊，媽，真係香，哎呀！見到閨蜜一臉心無可戀，我真係好想轉入去個熒幕度好好安慰下佢。本嚟以為係請食大餐，點知佢嚟到竟然係被閃到一波又一波嘅狗糧。呢個時候林路話自己有個朋友就喺附近，都一齊拉埋過嚟俾你哋識下。而佢呢個朋友就係國民女神川口春奈。阿姐震驚到不得了，佢哋今日真係撞入咗明星窩。春奈都同細妹一樣咁中意搞事，一啲就話想聽下林路平時點樣叫咗女朋友。叮叮。好，西妍姐姐嘅血壓都唔夠高咩？姐姐啱啱想強烈譴責，點知春奈又話想聽下林路平時點樣叫姐姐。卡我停。